又係我哋 Can A Back 嘅 channel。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哋3星期睇樓租屋嘅流程，同埋喺聖誕前暴風雪下搬屋入伙嘅體驗。喺一個陌生嘅環境度租屋，真係要做多啲功課㗎。快啲睇埋落去啦！咁今日咧帶大家睇下我哋住緊屋企嘅附近嘅環境，同埋講解一下我哋喺呢度租樓嘅過程，同埋中間遇到嗰啲咩問題啊，最終係點樣租得成？點解揀今日拍呢？因為成個冬天對上1-2個禮拜啦，都完全係 keep 住落雨啦，冇陽光嘅。咁今日咧就難得好大個太陽喺呢邊，決定要出嚟行下啦。咁我哋咧因為屋企隔離其實有個學校啦，跟住有個好大個球場啦，同埋佢有一啲行山徑咁樣嘅。如果去到春天咧，應該會係好靚啊！啲樹即係應該有得睇，我諗秋天應該有得睇紅葉嗰啲嚟嘅。咁但係難得有陽光，我哋決定唔再匿喺屋企啦，就出咗出嚟。咁順便就可以錄下我哋租樓嘅過程啦。因為其實我哋30號嚟到多倫多啦，咁我哋 target 咧嗰陣時真係想聖誕25號之前就要入住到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比較急。租屋嘅流程，我哋會以下6點去講解。1. 我哋選擇嘅地點。我哋咧睇過其實主打都係Markham 同埋 North York 呢邊呢兩個地區去揀嘅啫。因為主要嚟講都係比較方便啲啊，搭車啊、買嘢啊，落downtown嘅話都比較近啲啦。我哋地區係揀咗 North York 啦，最後因為 North York 咧就係我哋有揸車啦，但係我哋嘅朋友冇揸車，咁所以變相咧佢哋要搭巴士啊。咁巴士嗰個網絡咧，其實你喺 North York 同埋 Markham 咧，都係用緊唔同嘅網絡嘅。如果你喺 Markham 突然間要落 downtown 啊，或者可能要去 North York 咧，其實係要轉2程唔同公司嘅巴士，咁變相咧你嘅車費就會 double 咗啦。咁如果 North York 嘅話，你直接落 downtown 啊，或者搭 TTC 嗰啲嘅話咧，其實佢哋都係會邊一個車費嘅費用就已經可以搞掂啦。咁但係好好嘅地方就係咧，我哋唔係住得好 North York 嘅中心點啊。因為如果住好中心點咧，我會發覺就係我哋去其他地方咧，其實幾唔方便嘅。咁但係而家我哋咧係住好近 Scarborough， 又好近 Richmond Hill， 又好近 Markham， 所以變相我哋喺 North York 嗰條邊界位咧，無論我哋揸車啦，或者佢哋搭車咧，都係極度方便嘅。我哋最近嘅酒樓就係又好食嘅，就係醉龍軒啦。咁所以咧，相信好多多倫多嘅朋友都應該係會食過呢間啦。佢個叉燒真係好好食，我想講佢嘅叉燒簡直係我覺得好食過香港暫時我食過嘅酒樓咯。同埋咧，今日咧特登帶咗呢個包咧，諗住出嚟可以一度行一度食下咁樣，因為你知啦，過嚟多倫多要慳錢噶嘛，你唔係行下呢度突然間100米無端有間小食店咁樣，咁所以變相咧你就要喺屋企買定好多呢啲唔同嘅小食，咁你出嚟嘅時候就可以有 snack 可以食下啦，又平。2. 我哋選擇嘅房屋類型同埋條件。我哋因為個情況咧就係我哋有5個人啊，咁我哋一 pair 啦，跟住另外有3個朋友一齊租嘅，需要係4間房、3個廁所啦最少，同埋佢係一間 house 嚟嘅，因為個私心就係喺香港其實都冇乜可能住到，所以我哋想過嚟呢邊感受下。我哋咧總共就睇咗9間嘅 house， 會拎其中一啲同大家分享下啦。當中最平嘅係月租3400蚊，而最貴嘅咧係4900蚊，面積大約咧係2000幾到4000幾尺。咁呢間咧係最貴嗰間嚟嘅，你會見到咧佢有燒烤嘅位置啦，同埋佢側邊仲有泳池、按摩池。呢類型嘅屋咧，除咗要俾水電咧，你係需要額外俾一個叫做 hot water tank rental 嘅費用，因為佢係額外同煤氣公司做嘅一個熱水爐嚟嘅。咁呢間係3700嗰間嚟嘅，亦都係我哋列為首選 first choice 嗰間啊。你會見到佢個 backyard 咧都整得好企理啦，同埋係超想約朋友嚟呢度 BBQ 嘅。去到主人房啊，間房好大啦，兩邊咧每人有一個 closet 嘅位置。
2個洗手盤啦，有企缸同浴缸分開嘅，所以我哋其實係好滿意，同埋入面係好新淨㗎。呢個浴缸起碼我會浸先。跟住我隔離嗰個出到嚟就話：老婆你睇下，大到可以打乒乓波啊！你睇下佢。咁就去到第2間最貴4800呢間啦。咁佢真係外形係好靚好華麗啦，好似韓劇豪宅咁樣。入到去呢係一個小小嘅旋轉樓梯上去，同埋呢個拱形嘅窗呢，望出去真係仲要落晒雪咁，真係好浪漫咯。再行過去呢，就係望到 backyard 嘅地方啦。咁呢，佢呢個 backyard 又係有游泳池嘅，因為最貴呢2間呢都係游泳池，咁所以即係你都係要額外俾多一筆錢去租嗰個熱水爐。咁呢個廚房亦都係我最夢想嘅一個廚房，因為佢有個 island 喺中間啦，咁你係可以圍住一齊整嘢食啦。呢個窗真係不得了，原來佢仲可以打開嘅，所以變相呢，你個廚房如果打開晒呢，就好似一個玻璃屋咁望住個 backyard。再上到去呢，我就淨係俾大家睇下個主人房啦。其實我自己就好中意呢一間嘅，你會見到真係奢華少少啦，大好多啦。咁啱佢又有家私可以俾埋你用，你慳翻少少家私錢。然後最中意就係除咗兩邊都有 closet 之外啦，就係個 toilet 啦。你睇下個 toilet 咧就好法國風味啦，同埋我哋最後就冇租，因為真係計過咧好貴。呢間咁日式咧，去到我講咗句，但係入面實在太簡陋，我哋就收咗啦。咁所以定 budget 咧，其實建議大家除咗諗個屋租之外咧，你要大概計埋 house 會有水電啦，或者係頭先使唔使租熱水爐啦呢啲咁嘅額外錢。第3點，房屋網站介紹。咁租樓嗰度啦，咁其實大家上網都會見到有唔同嘅網站可以睇到啲樓嘅。建議大家都其實嚟之前嗰2個禮拜啦，可以喺網上面真係開始睇定，因為啲樓呢，我見呢度通常呢1個月到啦，即係如果OK 質素嗰啲啊，1個月內就會俾人租咗㗎啦。咁所以你早1-2個禮拜睇下啲盤呢，其實都幾好嘅，因為你要了解下嗰度附近啲環境啦，跟住呢上去 Google Map 睇下啲路線圖啦，點下啲目的地，睇下搭車係要轉幾多程車啦，咁你就大概會知自己住邊度會 OK 咁樣咯。第4個 agent 小提示啦，咁其實我哋租樓咧就 full 咗1個 agent 去幫我哋跟進揾 house 啦。咁我哋直接講咗我哋嘅條件，即係包括你嘅租金嘅價錢，跟住你要有幾多房、幾多個 bathroom 咁樣。咁地區咁頭先都有講咗啦。咁 agent 就會根據我哋嘅資料就揾咗2間俾我哋嘅喺第一 lot 嘅時候。咁嗰2間我哋去睇啦，睇完第1間，跟住再睇第2間，咁我哋都覺得某一間好差嘅，所以直接就 ban 咗，同埋話會唔會再揾到多啲盤俾我哋啊？咁後尾呢，佢就再 send 咗個 listing 俾我哋啦，咁入面呢，有成好似12-13間，定係好似17間嘅。咁但係我哋最後呢，因為有啲就比較貴，有啲呢就真係比較殘咁樣，咁所以剔走嗰啲之後呢，我哋揀咗大部分 within budget 又覺得 OK 嘅，咁同埋呢揀咗2間呢係歐北啲，但係又好鬼靚嘅，咁諗住去感受下，咁所以我哋 total 第2次呢就去咗睇7間嘅。咁個 agent 呢，同埋有少少 tips 就係呢度 agent 呢，你係不能夠同時間揾唔同嘅 agent 去幫你嘅，因為其實呢，你要同佢簽一份 agreement，就係代表佢已經負責幫你去揾樓嘅話呢，你
你再揾其他人去揾呢係無效嘅，係啦。咁所以變相你穩定咗一個呢，你就只可以靠嗰一個去揾，而佢真係服務得你唔滿意，你之後先再即係同佢完咗嗰個 agreement， 你就可以揾其他人咯，係啦。咁所以我哋第二次再去睇嗰7間樓呢，就係呢度啲 agent 呢同香港唔同，就係唔係話你想睇嗰間，咁佢就去聯絡個業主，唔係嘅。通常就係個業主呢都有自己獨特嘅一個 agent 去 follow up。我哋呢間屋有個 agent 呢係代表個業主，咁我哋個 agent 呢就係去聯絡呢一間屋嘅 agent， 咁就同佢去 deal 嘅。咁咧我哋個 agent 係冇機會去聯絡對方嘅業主嘅。咁所以咧有個好處就係，亦都唔需要驚佢打落風，即係感覺公平少少咁樣咯，係咯。喺加拿大咧，租客咧亦都唔需要俾 commission 俾 agent 嘅，佢會直接喺業主嗰邊收噶啦。咁所以呢個要記得啊。咁 agent 嘅 tips 就係咁多啦。我哋而家就去第5個 point， 提交 offer 有咩要留意呢？因為第一間呢，我哋出咗 offer 嘅原本，咁就佢原本就標3700蚊加紙一個月加紙，咁我哋就壓咗少少價啦，我哋3500蚊還價俾佢，咁咧但係我哋就話一次過俾9個月嘅租金，結果話對面業主想租俾一個 family， 因為佢長期唔喺加拿大，係啦，咁就過咗去美國嗰邊住，所以就放棄咗我哋呢個 offer 啦。所以佢話無論我哋俾幾多錢好啦，或者係咪俾晒都好啦，佢都係因為我哋 background 嘅問題直接 reject 咗咯。咁所以我哋嗰陣時一聽到呢個消息咧，係晴天霹靂，好唔開心咁樣嘅，因為嗰間屋都真係啲設備好好。咁因為去到而家住嗰間叫做 second choice 啊，其實坦白講，我哋都唔係特別好滿意嘅，即係只能夠係擺住佢去 second choice 咁嘅 feel 啦。朋友啊，或者大家都會覺得啊，好驚租唔切喺聖誕嗰陣，咁所以就好心急地咁就落咗個 offer 去俾而家呢一間啦。咁而家呢間呢，佢係標價3800嘅，所以點解嗰陣時有啲唔滿意就係佢差啲，但係又要貴100蚊。咁佢標3800，咁我哋都試下壓啦，即係3600，話俾6個月。咁之後呢，去到後尾再第二次真係去 negotiate 緊嘅時候呢，好似就話feel 到對面呢一間屋都有第二個人選，個業主係揀緊嘅。咁所以佢就喺度揀緊要佢哋定係要我哋啦。咁嗰刻可能聽到，即係有陣時呢啲嘢你唔知係個 agent 特登講俾你聽啦，即係嚇下你定咩啦。咁但係我哋都真係俾佢嚇到啦，係啦，我哋都熬咗底嘅。咁所以我哋都話啊，咁好啦，我哋俾3800啦咁樣。咁我哋都係照6個月啊之類。咁佢就話啊，因為你哋咧唔係一個 family， 同埋全部都係啲年輕人啦，驚我哋又會 party 又剩啦，所以咧就要我哋俾一個300蚊嘅 deposit。如果佢收樓有任何 damage 咧，佢就會收咗呢300蚊㗎啦。咁同埋咧，佢就想要求我哋咧直接俾晒全年嘅錢。咁其實明嘅，即係佢驚我哋之後冇錢俾咁樣，或者可能你突然間有1-2個friend 唔租，咁你係咪 afford 得起成間屋呢？咁但係同時間我哋亦都唔想咁樣俾佢撳住嚟咩？即係冇揸拿喺手啊！係啦，即係譬如果萬一我哋住下嘅時候，間屋有咩問題啊？水浸啊、漏水啊又好，咩都好要維修嘅情況下，咁佢可以完全唔俾我哋嘅喎，因為佢已經收租晒成年嘅租金啊嘛。係啦，咁所以最後我哋係標咗咧就係俾9個月，跟住照俾原價3800，係啦。第6點，成交。咁最後我哋咧其實係16號就已經交咗鎖匙啦，所以呢度咧其實當你揾到啱嘅樓，而同個業主丟到咧，只係2-3日嘅事嘅啫。即係你問我而家諗翻轉頭，係咪真係要去到咁急呢？我覺得係可以唔使咁急嘅，因為其實我後尾慢慢睇咧，都幾多樓盤放出嚟，同埋
咁凍嘅天氣啦，12月又落晒大風雪啦，冇乜人搬屋係真。當然啦，我哋心儀嗰間屋咁快俾人搶咗，所以我哋咧熬一熬底就會即刻好急咁就揀咗 second choice 係啦。咁如果你嚟到有時間剩，其實我哋都有時間剩，因為我哋 Airbnb 咧係 book 到31號嘅，但係我哋大家都好想 Christmas 前入住，咁所以就變咗好急咯。係啦，如果你有時間咧，的確可以睇多幾 round， 真係覺得有個好心儀啦，就博取咯。好啦，咁講完呢6個流程啦，希望睇緊嘅你哋都會對喺多倫多租屋多咗了解啦，亦都可以做定多啲功課，咁到時就唔會後悔啦。咁交收完鎖匙之後呢，呢啲就係我哋準備入伙嘅片段。大家都會見到喺12月暴風雪下搬屋，其實真係好辛苦噶。同埋我哋有好多嘢都係親力親為啦，因為我哋大家都想慳啲錢，所以公家嘅家私呢都係買二手嘅。咁你見到呢架大型嘅 truck 呢，我哋係揾咗間公司租咗2個工人 ，total 2個鐘，而收費呢係300蚊嘅。的確係有啲貴嘅，但係因為我哋嘅 sofa 你見到都比較大型啦，所以我哋就揾咗呢啲搬運公司去幫手。同埋有個比較複雜嘅點就係，我哋因為喺 Facebook Marketplace 或者 Kijiji 揾咗好多唔同二手家私啦，咁我哋係需要 group up 晒佢哋喺同一個時間啦，同埋整埋路線圖，你要計晒係2個鐘內完成，佢先會收你300蚊。如果 overrun 呢，就要額外收費㗎啦。咁之後有個朋友呢都介紹我哋一個平啲嘅方法呢，就係有車牌嘅人係可以租 for van 嘅，就自己揸同自己搬啦。咁佢會計你租車錢之外呢，同埋會計翻你行咗幾多公里而收額外嘅費用。但係加加埋埋呢，其實都平過我哋3-4成嘅。之後就我哋呢個 must do list 係砌聖誕樹過聖誕。大致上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如果仲有啲咩問題想問我哋，就可以喺 comment 度留低啦。仲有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啊！拜拜。